啊，好重個名，我哋喺度。誒，我點黐嘅？我媽咁樣啦。呢度啊，係啊，黐嘅話，唔舒服咗病啊？黐一黐嘅話，你得嚟嘅。唔該晒先。邊嗰度入唔入㗎？去唔去到㗎？去到㗎。喂，你啊，到啊！我等下去。睇下你係。做咩唔嚟？冇嘅，鄧兆堅呢個價錢咩啊？仲要冇短途添，係。仲要冇短途新段添，6號都話可以跑一跑。好嘅。咁我呢個會唔會得機？會唔會啊？先會唔會得機？唔會，應該。可能。有啲人好把炮擺一嚿就會啦。哦。下先。呢個3萬幾個。淺水灣無足坎角，前往赤柱廣場馬坑，祝旅途愉快。欢迎乘坐乘搭第66路经黄泥冲峡、浅水湾和川潭桥，前往世纪广场马坑，祝您旅途愉快。呢個先肯俾拍下場景好好㗎啦，係啊。即係唔應該咁樣鬧佢下咯。一站金鐘花園太古廣場。Next stop，下一站金鐘花園太古廣場。鄧兆堅就落車嘅，咁咧會唔會嘥緊政府資源？唔係冇嘥緊政府資源嘅。嚇？佢俾2蚊2折，佢都唔止俾2蚊，佢俾2個幾。哇！都預咗會冧機啊，都預咗啊，所以我問下嘅大情。哇！嗱有啦，有諗啦，唉，都估到㗎啦。唉，你唔拍啦，唔緊要，都香㗎啦，香鬼咗㗎啦。係去機。冇問題啊，拍上層係最安全啊，唔拍添啊都唔關佢先事，我自己事，我自己蝕底，冇計。你入到去打返車先翻嚟。入到去食啲嘢先。我食咗嘢啊，做緊嘅香港咗，唔係煲貼咧，唔使黐咁多，黐少少嘅啦，黐得多多。嗰時夠冧落，好，先一開車咪赤柱廣場馬坑。好攰啊！即係老嘢啫，老嘢。依家幾日周生，但係你佢冇會啊？早上往赤柱方向
鐘同2班車。请问是繁忙是这边的可以坐这个15单在前面坐。哦，这个先不单。你師傅啊，啊？請上翻跑灘嗰度好唔好？算啦，能少啲咯。早上繁忙時。開出，但係好不幸。我轉頭去583度餐。你唔知咩？唔知。冇興趣啊部嘢，我知。做全日嘅79，79唔知會唔會套 B8？套 B8就好玩咯。唉，合體咩？係啊，如果跳到 B8仲好玩咯，79到 B8哦。柯打嚟啊嘛，B8係79智慧柯打嚟㗎嘛。早上繁忙時間，往赤柱方向中型2班車，但係好不幸，我部拍片機去到金鐘已經冧機，跌機，真係好不幸喎！真係講真，冇辦法啊！上層係咪兩部機啊？唔知喎。係嘛？下層一部唔計我啦，我係臨機嘅，都唔搶嘅。咁你出唔嚟同我講問我？
個同你哦，呢部機唔係你嘅，唔係。後面嗰個。喂。入緊啦，去到灣仔街市。你有聽？嚇？有聽？係啊，我可以。我可能要再上層睇一睇。好多長者咧，照顧到我。邊年優惠？黃牛。佢係黃牛嘛？邊年優惠啊？佢帶50過嚟。佢帶50過嚟。有之前優惠。10號去堅野城同呢度有專營優惠。自己我想去上層睇一睇。可以。唔該陣時。真是幸福。下一站是若瑟小学邓肇坚书院。香穗轉乘聯繫每程，全新香穗轉乘站現已啟用，乘客可以於皇后大道東乘搭6X 號線於轉乘站轉乘城巴路線前往香港仔、鴨脷洲等多個地方，使用八達通或電子支付工具，可享轉乘優惠。座位上如果已经安装安全带，请系扣上，以保安全。
with 66 will be merged into Route 6. Passengers, please take Route 6 instead. 乘客请留意，由8月24日起，乘搭66号线将会引入6号线，乘客请乘搭6号线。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时，请紧握扶手，确保安全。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 Thank you. 为免影响车长及其他乘客，请把手机或流动装置调校至静音模式，保持车厢环境宁静。谢谢合作。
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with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时，请紧握扶手，确保安全。
下一站義豐， Next stop, the South Side. 下一站義豐。下一站太影道， Next stop, Open Line. 下一站地鐵道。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有公司嘅，你啲打公司嗰個名人嚟做。下一站淺水灣海灘。下一站淺水灣海灘。
謝選擇乘搭快快。 We have arrived at the terminus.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alighting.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City Bus. See you. 我们已经到达终点站，下车时，请谨记携带您的随身物品。谢谢选长城巴，再见。